講下琴日發生咩事先。咁啊，琴日一起身，咁就去咗飲茶。咁啊，啱啱之前嗰個 video 都講咗話，琴晚好凍啦，即係前晚好凍。咁啊，去咗我係8點幾起身，就去梳洗去飲茶。但係起身嗰陣時咧，阿叔啊、大佬啊、阿叔啊嗰啲咧，已經去咗茶樓嗰度揾位啦。咁啊，我哋都搞好耐，咁大約係應該9點鐘到啦，就去飲茶。行咧就係行喺大佬嗰間對面嗰個咖啡室後面就有一個茶樓咁嘅嘢嘅，咁啊第一次去，咁啊嗰度都 OK，咁啊食咗好多嘢啊，食咗排骨啦、黑椒牛仔骨啦、燒賣啦，又食咗碗皮蛋熟粥啦。嗰度幾皮蛋熟粥咧，嗰啲皮蛋咧係煲到溶晒，其實幾好味，即係好過香港嗰啲。香港嗰啲咧就係皮蛋還皮蛋，粥還粥分開，即係佢唔夠溶啊。但係咧呢度嗰啲皮蛋熟粥咧就好溶嘅。咁就跟住飲完茶之後咧，我哋全部人咧就返屋企，咁就休息一陣。咁休息冇耐咧，咁嗰啲大姑媽啊、表哥仔啊、大表哥啊，即係嗰一堆人咧，就去咗嚟呢度拜年。咁拜年咁樣，咁就好熱鬧啦，又派利是啊、收利是啊，好熱鬧咁樣。咁之後就我同佩兒咧就入咗嚟間房嗰度，諗住食嗰啲Oreo 嗰啲嗰啲威化餅嗰啲。跟住咧阿哥咧佢咧就話咧佢有一個同一個牌子嘅餅，原來係 Chips Ahoy，咁就有啲咖啡味嘅朱古力味咁樣。跟住佢咧就話：哎呀唔好食呢啲 Oreos 啦，我就有一啲同一個牌子食我啲啊嘛。咁好似喺度食 Chips Ahoy，喺呢度。呢個趣多多啊，即係英文啊，即係 Chips Ahoy 咯。佢係即係中文名就即係趣多多。跟住跟住冇耐我就冇耐出面咧就開始賭。咁有啲嘢玩三公，有啲咧就玩13張。開頭咧就諗住咧打牌嘅，但係咧好似冇乜人打嘅，因為佢大牌又唔夠腳。最後尾又玩三公，阿媽咧就玩，但係咧阿媽個位咧就好差，次次都通賠嘅咁樣。之後咧又玩咗冇耐，跟住喺度，即係我同佩兒喺呢度又唔知搞嗰陣。之後出面咧就開始埋席就食飯打邊爐，又食啲肉丸啊，食嗰啲魚皮角啊，嗰啲魚骨啊雞啊咁樣，打邊爐咁啊。我食嗰啲飯打少少邊爐，跟住就飽啦，飲好多椰汁，飽啦。跟住就打完邊爐之後咧，又冇耐，跟住又喺出面 hea 一陣，跟住又開始賭咯喎。有啲咧就有啲玩13張啦，有啲打麻雀咁樣，唔知打麻雀第三個我真係唔記得咗啦。過咗冇耐，即係我休息咗一陣，唔係打麻雀係玩三公啊，啱係13張喎，可以玩係咪兩檔都13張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跟住冇耐我都好悶啊，跟住因為我攰啊嘛，即係
冇乜點瞓過，即係瞓喺地下太凍啦，冇乜點瞓過。跟住我就入咗嚟瞓覺，我根本都瞓唔着，因為都太凍啦。之後老豆又冇耐，老豆又入咗嚟，佢又話要瞓覺，跟住同佢一齊瞓。但係因為出面打緊麻雀，太嘈啊！出面開到，跟住就出咗，跟住老豆又出咗去，跟住我又喺度夾硬瞓，但係根本都瞓唔着，隻腳太凍。之後冇耐就冇耐到我出去嗰陣時，表哥仔嗰啲都走晒啦，走晒。咁到我出去嗰陣時係大嫂啊、二家姐啊佢哋喺度打緊麻雀，而家佢哋都仲喺出面打麻雀，跟住就我起身冇耐之後，嗰陣時都應該4點幾啊，應該4點幾到，跟住起身冇耐，跟住睇下先，跟住大佬同埋阿叔咧就要去市集買餸啊嘛，咁跟住我咧就講過話，我都想去市集嗰度睇下喎咁樣，跟住佢咧就帶咗我去嗰個街市嗰度就睇，嗰個街市咧就哇非常之多嘢睇，不過咧佢咧嗰啲鋪頭未開晒，就唔係咁多嘢買，但係咧都好多嘢睇，我哋就打咗個欄，咁嗰度咧好多魚檔啊，大部分都係魚檔，好多都係魚檔。嗰度好似好多人食魚，即係食啲淡水魚嗰啲。係兜佢出去，由室內咧就行咗去室外嗰度，就轉左兜個 round。咁就見到咧有啲水魚啊、山魚啊、桂花魚啊、啲桂花螺啊，跟住又有一啲鱔啊，但係依啲都係普通嘅，最特別咧，我見到有鱷魚龜同埋有鱷魚龜，仲有係咯鱷魚龜啊、水魚啊，係啊咁樣。原本我仲諗住咧睇蛇啊、果子狸啊嗰啲，但係就冇，真係好可惜。我諗住睇蛇啊、果子狸啊、兔仔啊嗰啲嘢，但係就冇。但係咧喺露天個位咧。我哋喺露天嗰位嗰間魚檔咧賣魚啊，咁買咗一條生魚，咁我咧就拍片，我拍佢點樣去劏嗰個生魚，同埋同埋咧就拍到佢咧點樣咧劏嗰啲水魚，我拍咗片血肉模糊，即係好勁咁樣。之後咧就行翻入去室內嗰度，就賣桂花。買一條桂花，原來咧即係平時咧我哋咧喺大陸咧食嗰啲魚片咧，佢咧即係咧佢咧切咧係咧可以攤開出嚟，即係好一塊嘢係搭住你咧片開佢咧就攤開咁樣，原來咧嗰個手勢係好高明嘅。原來咧個手勢係咧，即係佢咧切一切係切一半先，第二下咧就切到盡。切一半，切到盡，切一半，切到盡咁樣，咁樣咧到你夾，即係打邊爐嗰陣時，你一夾咧，咁佢咧就可以攤開咁樣咯，即係切一半就切到盡，切一半切到盡咁樣，就咧快啲熟，同埋咧就靚好多，呢個手勢好勁咁樣，同埋咧就見到嗰啲即係湯嗰啲水魚咧，首先咧就喺個殼嗰度咧兜個圈咁樣，唔係首先咧用熱水滾一滾啲水魚先。然後咧就喺佢個殼嗰度咧兜個圈咁樣鋸，嗰啲血咧就飆晒出嚟，然後咧佢個頭一伸出嚟又劈落去，咁樣，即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，同埋見到鱷魚龜，以前喺電視機見到，今次真係見到一次，佢個口可以嚼斷人哋啲手指，好大力嘅鱷魚龜，所以琴日喺街市嗰度大開眼界，